呢2個月因為疫情嚴重嘅關係，大家除咗會勤洗手、戴口罩出街之外，亦都有唔少人選擇戴埋眼鏡，阻隔飛沫入眼，減低自己中招嘅機會嘅。但係亦都有唔少朋友同我一樣係遇到霧氣嘅問題，搞到唔戴眼鏡就驚，戴咗眼鏡就睇唔到嘢嘅慘況。不過唔怕，今日我就同大家介紹呢一款 3M 嘅防霧安全眼鏡俾大家認識下。想知佢有啲咩其他功能嘅話咧，就要繼續睇落去啦。首先呢副 3M 眼鏡真係好輕巧，加上佢鏡腳具備自動調節嘅 3M 壓力傳導科技，同埋柔軟可調整嘅鼻墊，咁就令佩戴起上嚟更加貼面、更加舒服啦。而佢亦都通過咗 ANSI Z87.1-2015標準，有 Z87 Plus 防撞擊認證，可抵受物件高速撞擊㗎。最重要嘅就係佢有防霧功能，就算戴住口罩再戴眼鏡，都唔會因為霧氣而睇唔清楚四周嘅環境啦。相信大家都了解咗 3M 防霧安全眼鏡嘅功能啦。其實佢除咗外形靚仔、防撞擊、防霧之外，佢仲可以吸收到 99.9% 嘅紫外線㗎。平時出街戴住佢，仲可以保護埋你雙眼添。雖然佢就冇防水滴功能，但係幾十蚊就可以買到副又貼面又防霧嘅安全眼鏡，都算唔錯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就不妨買翻副試下佢啦。